好完美地將我心裏邊嘅嗰個畫面現實咗出嚟。你都好有求必應嘅，老實講聽講，你哋跟得好足，我好放心可以交低俾你哋去幫我處理。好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卓師時間阿 Ken。咁啊，今次帶翻你哋嚟啊，即係觀塘區一個商貿咁啊上樓嘅一個髮型工作室。咁啊都千幾尺㗎啦。咁啊上兩期都講到我哋成個裝修嘅流程啦。咁啊今次咧就已經係交付使用差唔多有個幾禮拜啦。咁就訪問下個老細，即係對於我哋公司有冇啲咩意見啦？而家呢度成間工作室、髮型工作室咧，成個設計咧都由阿 Jock 主理嘅，即係我哋冇參與到嘅設計嘅，我哋係聽指令去做翻個工作出嚟。咁咧就出嚟嘅效果非常好啊！即係入到嚟嘅時候咧，都有個大自然 feel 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事實上佢呢個工作室咧，佢就因為地方好大，其實可以擺多好多個工作位嘅，差唔多留咗一半咁滯嘅地方咧，就俾啲客人咧可以喺度 hea 下，可以喺度放鬆下、坐下、飲下咖啡啊、飲下嘢啊、傾下偈咁都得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理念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同埋佢哋都係做精品嘅，即係髮型設計佢都係做精品嘅。咁啊，全部都要 booking 先上到嚟嘅。咁就價錢又唔係好貴啦，但係用嘅料啊同埋做出嚟嘅嘢咧係好多客係好 buy 嘅。咁同埋嗰啲客咧就即係跟咗佢好多年嘅，一定係要指定佢哋去做髮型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好嘅。咁我又訪問下 Jock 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時間就唔算話好趕，大概個零兩個月就從一個清水樓就完全完成晒咁樣啦。咁啊，問一問阿 Jock，對於我哋公司有冇啲咩好嘅意見，或者係有啲咁當然成個過程都唔會話所有嘢都係好嘅，咁有啲好有啲壞。好想你哋係。老實講，我聽過，我真係多謝你，真心喎呢件事。即係你係好完美地將我心裏邊嘅嗰個畫面現實咗出嚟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你係半個行家嚟㗎嘛，你做都係老呢行㗎嘛，所以大家可以對到嘴，可以溝通得到啊嘛。個過程裏邊咧，大家溝通係好舒服嘅。你都好有求必應嘅，老實講聽過。即係我有啲天馬行空嘅諗法，你會盡你嘅能力去幫我度好佢。呢件事我覺得非常係，呢件事非常。我哋唔會卸膊，我哋唔會。呢個真，你哋跟得好足，呢個係我覺得好。我自己一路即係跟進住個裝修嘅成個過程嘅時候，我自己係好舒服啊！我覺得成個過程我覺得好舒服，因為我好放心可以交低俾你哋去幫我處理。我繼續隔離喺我哋自己又自己做嘢，我哋繼續工作。而呢邊我可以安心咁樣擺低。我知道你哋知道我想要啲乜，嗰種感覺啦。其實你一講嗰啲物料，我就已經知道你就係要一種鄉村大自然 feel 嘅，舒服啦。要入到嚟個客入到嚟冇壓力嘅。咁你好多嘢都係粗中有細，粗中有細。咁啊，你好似有啲綠植物啦，或者係成個通啊，都係覺得好貼近大自然啊。好似呢嚿嘢，哇，成噸重咁滯，一嚿大實木咁樣，辛苦你哋幫我搬上。係啊，咁啊，仲有呢啲仿船木啦，做舊嘅地台啦。咁啊，一啲假石啦，咁啊有啲實木嘅鏡啦，咁啊成個效果出到嚟咧，空間感好夠，同埋咧即係客人入到嚟咧好放鬆嘅，咁同埋咧哇，即係你哋做髮型設計嘅，真係有咖啡、有奶茶、有檸檬茶、有剩，即係嗰啲客人嚟到咧，可能要等嘅時候啊，剩啊，咁佢哋都可以自便，咁啊自己可以玩下、傾下咁樣，咁啊等髮型師有時間啦，咁啊去做咁樣咯。咁啊希望即係大家都個感覺舒服啫。係啊，不過就好多客都話你嘥咗個地方喎。其實有啲客有問過我，哇！你哋咁樣唔會嘥咩？咁樣我反而覺得又唔好話嘥嘅，即係有啲位我哋與其我哋都係用唔晒㗎啦。係咁何不真係開放出嚟俾多啲空間，大家可以喺呢度舒服啲。即係過嗰個時間，我唔想佢喺度有種壓迫嘅感覺。所以我寧願我放棄，唔可以放棄嘅。我犧牲一啲工作嘅位置，但係攞出嚟係俾大家係個感受係喺呢度。我希望係有一種舒服嘅感覺。我希望有一種舒服嘅感覺。所以我好中意呢度啲即係所有質感啊，各樣嗰啲咁嘅嘢。咁都係嗰句啦。我多謝 Ken 哥，你真係一路幫我去一路follow up 住成件事，而嗰樣嘢係每一 part 做出嚟，我都正喎，係我要嘅嗰樣嘢。多謝。咁其實咧，好少喺我啲片度咧話幫人賣廣告嘅。咁但係咧就事實上真係好好呢個髮型。我自己有朋友喺度剪個頭髮啊，做個焗油嗰啲嘢咧，個個都話喂好正。咁雖然話唔係，因為呢度係賣性價比嘅。
就同埋真係嚟到呢度係舒服嘅。咁而家呢度嘅位置咧，就其實喺成業街，觀塘嘅成業街電信一代大廈19樓嘅啫。咁就如果有 fans 係啱嘅，就最記得一定要電話預約，咁然後再上嚟體驗下咯。咁啊，作家，多謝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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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